好，開咗。會咁樣。Hello，好快啊！又睇我哋唞咗一陣咧，就拍下一集啦咁樣。咁頭先講開咧，就呢個食飯啦，係啦，食飯啦，咁就即係怕太太就會嬲啦咁樣。咁我哋而家就講下呢個，即係大家我哋咧跟住就諗下啲咩 topic 講啦。跟住我哋有一個好有共鳴嘅一個 topic，即係關於食飯嘅，係就係生日飯或者聚會啦。係。好，邊個開始先？我覺得今日係純粹係為你嘅啫，其實係。如果著你冇食，因為你都成日搞生日會。唔係我唔係成日，如果我我都有搞嘅。自己搞生日會咧，即係一手一腳，即係唔計以前細個嗰啲，真係唔知邊個，即係我阿爸阿媽幫手搞嗰啲啦。其實我最近一次生日同我阿媽幫我搞。呢個下犀利。咩啊？點解啊？你阿媽直接問。你兩下生日都係你阿媽幫我搞啊？邊個兩下麥當勞係你。 ？M 嘅我自己搞，我自己一手一腳 book 場咁樣搞嘅。麥當勞姐姐咧，麥當勞姐姐唔係我搞，我一揀我。重點啊！我覺得啊，下次如果有麥當勞姐姐，我係咪可以揀人㗎？係咯。我直接請個 model 翻嚟做麥當勞姐姐。可以。哦。我又唔使揾嗰個真係嗰個 staff，你講聲。唔係揾個 staff，咁我就嗰時加價，到時加價。加價。加價 OK。我嗰次得㗎啦。我嗰次生日會咧就係100蚊位，非常開心。跟住咧就即係開心價啦咁樣，但係咧最後咧係歐筆嘅。你可以講下，其實好多人，因為我細個咧好想喺麥當勞搞生日會，但係嗰時細個冇乜，即係冇諗過，即係有諗過，但係冇講出嚟啦。係。但係其實係點做？個 logic 係點？係。其實而家非常之簡單，因為而家大人搞麥當勞生日會多過細路嘅，係啊，即係好多人咧都想彌補呢個願望。咁我講下就係嗰陣時就25歲，咁我覺得要搞一大壽咁樣啦，即係5年一聚咁樣啦，叫做即係每5年一個 move 咁樣。咁所以咧就即係諗住搞餐人大啦。咁嗰次都有30幾40人，即係一齊去一間麥當勞咁樣度慶祝嘅咁樣。咁又搞個足球 theme 咁樣啦，叫做因為我中意踢波嘛。跟住咧，咁其實佢好簡單嘅啫。總之你上網打，即係上網 book 咁樣啦。咁你填 form 咁樣咯。咁其實如果你最緊要留意咧，就係佢有啲佈置同埋佢有蛋糕嗰啲，可能要加錢嘅。咁但係 around 個 minimum charge 咧就係3200蚊。咁3200蚊咧就你嗌咩都得嘅，即係如果你可能你純粹嗌好多杯可樂，咁你 fill in 咗3200蚊都得。咁你狂嗌其他，即係嗌其他嘢都得啦。總之你要3200蚊係 minimum charge 嚟嘅。即係你要某個人數嘅生日會咁樣。咁可能佢少啲人就少啲。咁我啱可能20人以上嘅，咁就3200蚊咁樣。咁我就圍翻條數啊咁你食麥當勞咁100蚊咩都有得找啦，係嘛？你食個麥當勞，即係大家平時食麥當勞食咩餐先？我唔知啊，當 promotion 啦，即係可能而家係唔知乜不保咁樣嗰啲啦。咁你咪加埋大薯條40幾50蚊咯，40幾50蚊咯，咁 make sense。咁100蚊我諗再可能 on top 加少少嘢咁樣啦。點知嗰日最後埋單成5000幾蚊，就勾咗筆，大概勾咗咁樣1000蚊到啦。咁咧個後咁我究竟係點樣嚟咧？嗰啲錢係咁咧就第一就係啲人咧就高追，即係佢覺得，因為我作為一個主人家，咁我唔會話叫大家你限住嗌啊，喂嗱，淨係嗱唔好加大雙一薯條，唔好搞，即係唔可以食安格斯，你冇得咁噶嘛。即係我可能有人咁嘅，咁但係我覺得大方啲，大家開心冇乜所謂啦咁樣。咁就算歐北我都冇收 charge 翻大家錢咁樣嘅，咁我同屋企人自己入咗去啦咁樣。咁咧就係首先一定係高追最貴嗰餐㗎啦，即係安格斯嗰啲啦，唔會再食麥樂雞96件麥樂雞啊，或者係脆辣雞腿包呢啲啦，係啦，嗰啲自己食啦，嚟咯開麥當嚟生日會梗係食貴啲啦，跟住轉。因為咧，我啲 friend 比較健康，唔飲汽水。轉 McCafe Americano 呢嚿咧又係一嚿錢啦，每人加12蚊啦已經。12蚊，你咩你撳都得㗎，因為正價啫嘛，純粹收正價啫嘛。你可樂就唔使加錢啦，咁你平時轉咖啡都要啦，收加10蚊啦。再加多個麥旋風每人。咦？而家麥旋風唔平㗎，16、17蚊。我記得我嗰時去你生日都係加咗麥旋風係嘛？我就唔食麥旋風嘅，不過我幾個 friend 一齊食麥旋風。係啦。你都識嘅，我哋唔開名啦。咁總之又食麥旋風喎，你又嗌安格斯，安格斯本身貴啦，即係大家知唔知麥當勞啲餐先？即係有超值選，有嗰啲廿幾蚊，即係30蚊樓下啲餐，咁有中間嗰啲咁啊。咁嗰個食安格斯啦，跟住又嗌麥炸雞啦，跟住即係諸如此類啦，即係咁多麥當勞貴嘢都會嗌咁樣。咁就最後就即係少少歐北，但係都開心嘅，都愉快嘅經歷。同埋你麥當勞
食極都有人數啦，係咪先？都係百零蚊啫，係咪先？咁但係似乎大家即係作為一個初級成年人啦，即係廿中唔係喎，廿尾30唔係喎你。我廿中，我都係你30頭嘅咯喎，但係你10年㗎，但係30中，即係開始啲 friend 都生仔㗎啦。啲 friend 生仔有經濟能力，你哋面對嘅生日。等先，我回應翻你個麥當勞嗰個先。嗱，我想講咧，因為我有去 Ryan 個生日會嘅，咁咧其實嗰陣時嘅心態咧，講啊，真係想食多啲係嘛？唔係，即係你去到麥當勞，我覺得安格斯就唔係個個即係中意安格斯啦，咁樣唔知啦，但係起碼就唔會係一啲即係我哋嘅心態就係喂，既然我哋都俾咗錢啦，咁不如就嗌多啲啦。係咯，我哋唔知嗱，真嘅，我哋都喺度嘅。真唔知㗎。唔係我亦都唔會，我知你哋唔知，亦都唔會同你哋講㗎嘛。冇去過啊嘛，因為細個冇去過啊嘛。細個都係有人去啊。細個嗱，所以我唔明白點解細個去麥當勞生日會只可以食兩樣嘢，一就係細薯條，細薯條，就係嗰個得一塊肉嘅漢堡包。你指定，即係你指定咗㗎。我覺得以前係指定㗎。指定㗎，即係我係指定嘅。總之你就問人可唔可以食咩，佢話只可以食呢咁啦，咁樣，咁佢就指定咯。因為包咗價錢嘅。係啦，咁嗱我你申報先，我係仆街嚟嘅，係啊。嗌佢個包，唔係我唔係嗌包，我梗係買包啦。炸雞啦，梗唔係啦，我梗係嗌2-3個 cheesecake 啦。係喎，咩咖啡 cheesecake 喎？好食㗎呢個 cheesecake，幾個 friend 一齊嗌。係啊，我都係食過好多隻好多，但係 OK 嘅。OK 㗎，嗱真心嗱點解 cheesecake 啊？又可以即刻食，又可以拎走，冇所謂啫。因為你知咧，其實咧，大家對麥當勞嘅理解咧，真係嘅，可能我哋認知有差距，即係會覺得我俾咗嗰個錢咧，可以又唔食。係啊，所以佢哋係咁嗌 cheesecake。嗌 cheesecake，但係有生日蛋糕咯已經，再嗌。幾好食啊嘛！但我唔中意食 cheese，即係我唔會，因為完全唔記得咗呢條數添。不過我嗌咗好多包。因為我知道任成咁食啲包先。唔係咁，我唔會同你，我唔會限你㗎嘛，即係大家成年人。咪就係咯，係咪先？我哋要收貴啲咯。係啊，你應該收貴啲。唔係我下次限翻大家食細薯條同埋。你收貴啲先，收貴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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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淨係可以食，唔係啊，同埋有啲人，你就算限完，你哋全部人唔同時間嚟，咁唔通 message 講啊，今次咧指定餐目都得嘅。同埋有一個位蝕章咧，就係你通常嗌雪糕、麥旋風嗰啲咧，你嗌下咧，可能嗌多咗、嗌少咗，跟住嗰人又唔知去到邊度咧，淋晒咧，跟住佢又唔會再嗌杯㗎啦，跟住就又再嗌過，一定會。所以你嗰啲錢就咁樣燒落海。所以大家如果再去買咗個回憶，買咗再去麥當勞嘅生日會，大家要記得呢件事。記得 min pay 3200，第二如果搞手要指定餐目、指定菜牌，或者係就收貴啲。係啦，但我因為我唔知其他人收幾多錢咯，可能我呢個口水，但係 around 100蚊咯咁樣。我記得以前細個真係參加生日會咧，就真係冇俾錢嘅。阿爸阿媽俾㗎嘛。唔係㗎。家長請。家長請，然之後你咪送禮物俾啲小朋友咯。家長請。不過我想諗，如果咁樣邊批3200，佢都食咗幾多嘢？咁以前可能唔係3200咯。唔係，可能以前係嗰個家長嗌晒咁樣咯。嗱3000我真係唔記，我 around 呢數咧，即係我 exact 數字我真係唔太記得，因為可能係3800或者3600咁樣。即係以前咧，可能限咗係咩 item 嘅。而家冇限。而家冇限。因為而家大人去多，其實即係細路都少嘅，中間即係可能一半半㗎啦已經。係。得意。其實都幾過癮嘅，我覺得，即係佢哋嘅生日會係都完咗我兒時嘅一個想做嘅嘢。係咩？我細個成日去麥當勞生日會。我成日去食麥當勞就冇做過麥當勞生日會。我好中意做麥當勞。係，咁不如你又講下。我講下咩啊？講下生日喎。啲特別嘅生日飯經歷。我哋講下，我講大家冇去過啲先，我去嘅。係。咁你有一次咧，就係一個朋友就約我去一個生日會啦。咁我哋就我都唔識咗幾次嘅，咁我冇托啦，佢30大壽啦，我唔記得曬數，總之大活動嚟嘅。咁嗰日去咧，其實都幾大陣仗。首先第一件事，咁唔係錢嘅問題嘅，錢就係一早知幾錢㗎啦。我 OK 啦，都幾百蚊咁樣。好啦，入到去咧係有個 backdrop，我覺得因為去生日會咧，即係女仔啊，即係佢哋真係比較多色水嘅嘢啦，或者係比較擺設。好啦，係有人 serve 酒啦，成件事，因為我哋喺酒店，你俾咗錢㗎啦已經係。俾錢嘅。但係我講個數，即係即係8盅定係即係500以上嘅，500以上，未到1000嘅，600-700咁樣， 600-700 OK 嘅 OK。有酒飲 OK 嘅，有酒飲嘅，都任飲嘅。
咁樣嘅。咁佢係嗌到會餐啦。咁但係重點咧，因為食嘢其實重點都係想同人慶祝生日啦。咁我覺得咧係佢一開始，哇喺個門口 set 晒 backdrop 啦，係跟住咧佢哋係請 crew 過嚟影相嘅。咁個 crew 咁啱，因為係我商會朋友，咁啱相應翻喎，所以我就知道，哇都好抌本喎。係咪太陽師兄啊？唔係，唔係太陽師兄嘅。總之就係識認識啦。但係總之就係，我覺得都好誇張，即係唔係我哋識嘅朋友，但係真係出面收翻正價啦，因為嗰個人唔係因為即係嗰個生日嗰個人，即係唔係有情價嘅，唔係有情價㗎，即係你覺得佢揞咗少少㗎啦，揞咗㗎，係俾咗錢，係我唔知佢揞啦定係嗰個錢咁樣啦。咁我覺得錢去咗呢度，咁都冇問題喎。嗱呢個都好玩，因為咧佢叫咗好多 friend 過嚟啦。咁啊有啲咧就會坐晒喺露台，跟住咧我哋中間 flow 都冇問題嘅。你會中間啲人諗到好癲啦，都會有啦。有啲係有啲 celebrity 嚟到啦，係真係嘅，真係識嘅，係啦。咁我唔開名啦，你哋因為 celebrity。咁有啲咧就因為有一間private room，佢哋可以唱歌啦。有啲喺露台，有啲人食下煙咁樣，大家就明啊酒店個 setting 啦咁樣。咁咧因為主人一路影相影咗好多。咁同埋佢都多女仔啦，咁就好中意影相啦。咁我哋啲男士就坐喺出面。咁咁你坐喺咗出面，你可以做咩咧？攞住杯酒，吹下水啦，係咪？好正常，即係你冇嘢做啊嘛。咁我話咁啊，例如問 Marcus，你點識㗎？點識個即係你問下我點識個生日嗰個人咁樣。我唔識佢，我唔識佢，你嚟做咩？跟住咧。我以為咁啱，因為佢話佢識佢 best friend，佢 best friend 就叫佢過嚟，好似開 party 咁喎。我話你咁多過嚟喎，咁都幾好笑啦。咁我以為好笑一個啦，跟住逐個問，咁啊第二個坐嚟係佢個 friend，我又唔識生日嗰個人喎。問完呢個再問另一個，我又唔識生日嗰個，個個都唔識生日嗰個人。其實你嘅臥底啊！心諗點算咧？即係你就係識生日嗰人。我識生日嗰個人。其實係真係生日，佢真係生日。佢生日嘅，跟住。我一路去問，咁佢個 friend 都幾勁，全部淨係識佢個生日嗰個呢個 friend，係啦，識個生日嗰人。後尾我就一路考察究竟邊個去識生日嗰人咧？原來佢有個 best friend 咧，就應該係成日搞 party 嘅。佢就為咗佢呢個 best friend，係啦，就叫晒佢嘅 friend 過嚟開 party。因為咧，嗱點解我會後尾知啦？跟住咧幾好笑，總之咧大家因為唔識啦，有啲咧就係男仔追女仔，個女仔想追男仔啫，成個 free 咁樣，同有啲人飲醉酒啦。後尾有個故事，即係我有個環節咧，就係你要講下好似新郎新娘咁，你咁熟呢個生日個人佢嘅一啲歷史背景啊，即係問題，你識唔識佢啊？佢拍咗幾多次拖啊？佢係咩人啊？冇人答啱，佢答唔啱㗎，因為我都答唔啱。其實我都唔係嗱，即係認真，我又冇乜人問人哋拍幾多次拖咁。咁其實個個都唔啱㗎。即係但係嗱氣氛好好，但係我覺得好大感受就係其實冇人識生日嗰個人嘅。好灰喎，呢件事。但係佢生日嗰陣點諗先？好開心啊！你食個氣氛開心嘅，有人同佢親嘅，開心嘅成件事，我覺得好分裂啫，只係我都唔識生個人，我哋要討論嘅話題係唔係你點識生個人，係點解你會嚟到呢度？呢個好分裂。我想打岔咗一句咧，講翻我麥當勞生日嗰個會，即係我覺得嗰個麥當勞姐姐係麻麻地。個麻麻地唔係佢靚唔靚，即係外貌啲嘢好主觀啦。但係佢客觀嘅能力就係佢控唔到場，同埋咧。佢會 cut 我 program 嘅，係。咁咧麥當勞咧就有3個 game，麥當勞生日會有3個 game 嘅，咁咧就總之有3個 game 啦，一啲係比較casual 啲，即係 bingo 嗰啲啦 ，bingo 即係 bingo 啦，跟住有第2個 game 啦，跟住有第3個 game，佢 cut 咗我第3個 game，但係點解 cut 咧？就因為咧我想講嘢或者我想切蛋糕，即係我想即係你作為一個主人家都想同你啲朋友分享下感受啊咁樣，即係好 make sense 啦。咁因為咧，原來咧麥當勞生日會1個半鐘嘅啫，咁咧咁我啲 friend 又遲到啦，即係唔知咩事啦，因為香港係咁噶啦，一定會嚟大遲到噶嘛，係咪？你約6點，咁一定係6點半先開始有可能60% 嘅人會到，咁我就搭9先叫90%嘅人到，咁已經係嘥咗成一半嘅時間噶咯喎，咁咧跟住佢就要話唔得有 cut program 啊咁樣，咁我就覺得就第一可能我唔知班 friend 玩一癲，但係個個大人都係咁玩㗎啦。佢覺得佢唔係好控到場咯。第二咧就係佢冇得 cut 咗一隻 game 咯，所以淨係玩咗2隻 game 咯。係啦，就係咁。我真係唔知。係啦，但係玩咗啲無聊嗰啲 bingo 嗰啲 game 咯，即係有啲刺激啲嘅咩以訛傳訛啊，或者咩即係有一啲細路仔 game 啦，即係可能比較即係多啲合作嘅，但係就冇玩到，因為就時間關係 cut 咗咁樣咯。但係你嗰日個生日會都幾多人㗎？都有50幾60人。冇20-30人啫，但係我覺得好多人你喺度喎，我覺得好多人。 20-30人啫，20-30人。其實我想問麥當勞自己可唔可以帶酒去㗎？
我突然之間諗啫，即係真心。好似唔飲得酒㗎。理論上係唔得嘅，應該唔得嘅。但係你咁樣倒落去嗰個外賣杯嗰度冇人睬你㗎。係咯。咁你偷入嘅，你偷入都係唔得。唔係應該咁講，理論上係唔得嘅，因為你個白紙黑字係應該唔得嘅。買得走嘅。係啦，但係你自己搞啲咩我就咁好玩喎！但係你小朋友嘅地方應該就唔係太方便。係，但係你啲暗揀做咯，或者我都唔建議嗱，公開場合唔建議大家做。好多地方都可以飲酒，但係就嗰個地方就可以係啦，冇錯。阿天冇咁得啦，如果係講。好，咁你第一個 Marcus 咧生日會，你有冇搞過生日會啊？或者我有搞生日會，有30歲生日會就有個朋友嘅屋企，咁啊基本上佢都有個好大嘅地方，然後就幫即係佢又好好即係安排咗個場地俾我，就搞咗一個關於籃球嘅一個主題嘅生日會，係啦。咁你哋都有嚟啦，咁啊開心嘅，因為就我嗰陣時係我唔知道嗰日究竟去邊嘅其實嚇真係㗎？唔知，咁然後咧就我太太就話去食飯啦，咁樣我就好食飯啦，唔緊要啦，咁樣食飯啦，咁一齊食好開心啦，跟住我以為同佢食㗎咋，後邊咧就發現原來咧就有個生日會咧就係喺即係大家一齊慶祝嘅。哦，係咪你太太搞㗎？係啊，係啊，搞得好好，真係好好啊！好玩啊 Marcus 嘅生日會，非常之好，非常好。發手掌先。咁然後就即係到最尾嘅時候咧，就仲要我，就話要去嗰個朋友屋企攞啲嘢先咁樣，跟住就一齊食飯啦。跟住我佢可以啊，跟住就上到去呢個時候就大家就放下啲嗰啲紙炮竹係啦，咁樣咯，咁係好玩嘅一樣嘢。到最尾就食完飯一齊咁，跟住就上咗去天台打波咁樣。開心，其實哇！呢啲朋友個屋企有天台打波咁大勁啊！咁係開心，但最緊要咩咧？最緊要係價錢相宜。價錢相宜啊嘛。係。價錢相宜咧？你講下啦。咩啊？你參加過啲咩？我參加過有啲人咧。你繼續講。咩啊？你繼續講。我哋三個參加過喎，咁你可以。唔係我參加人次啫。即係每年都會搞生日會。不如咁，喺講呢個之前，你覺得男仔搞生日會同女仔搞生日會有冇分別？根本性嘅分別。絕對有分別。有咩分別？第一個分別咧，起碼男仔搞生日會咧，你會飽啲嘅。即係完全感受到。我麥當勞嗰餐嘢夠唔夠飽？夠飽啦！我食咗幾個芝士蛋糕啊！嗱，我想講咧，多大個嘅時候咧，去生日會咧，我而家醒水啦，全部都打底先。如果去女仔嘅生日會咧，係繼續出事嘅，出事一定打底。我都係禮貌嚟嘅，因為咧禮貌。你知唔知禮貌？打底我係有個 friend 係啦，個陳小姐。係，陳小姐係啦，就真係嘅。有時候咧禮貌，咁你冇理由去到人哋生日會食晒啲人呢啲嘢噶嘛。尤其是我嘅食量都唔細啊，男仔咯。我係計2個人嘅本身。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我而家去生日會咧，即係如果係女士嘅生日會咧，我通常都食咗嘢先。係啦，俾你知下呢個先。我都預咗係之前之後要食嘢嘅。咁但係咧就我覺得男仔同女仔個根，即係我作為，或者有好多人問我，就係話：喂，你上年搞一個麥當勞咁樣都幾成功啦，咁你今年會唔會再搞？唔係真係有人問㗎，唔係嗰啲話嗰啲拍片嗰啲話，我話好多人問我，但係其實冇人問我嗰啲，唔係嗰啲，即係有人問我，喂，今年仲搞唔搞？但係我覺得男仔咧好難年年搞，唔想即係你會覺得即係男仔好似就係好似又要有啲目的先至要做一樣嘢出嚟，但係女仔25歲就可以喂。即係逢5或者逢入5或者係零頭就可以揾啲嘢搞下啦，借個名目咁樣啦。但係如果好似純粹係一個生日飯，咪一普通食餐飯咁樣咯。食餐飯咯。係啦，就唔會話要搞個生日會啊，又 dress code 啊，又要佈置啊嗰啲嘢。即係男人就比較最好就簡單啦。係啦，唔好搞咁多嘢，快啲食餐飯，翻去見切個蛋糕咁樣，見啲開心心，其實最緊要開心心。我細個咧講俾大家聽，我細個係唔中意食蛋糕，而家都麻麻地，所以我細個係叫大家唔好食生蛋糕。全部變漢堡包得㗎，我同我爸咁講。我真係講，我中意食，因為我好中意食漢堡包，我中意食麥當勞。好，係啦，俾大家知下。好，得整個麥當勞俾你。真係整個麥當勞。好，咁點啊？陳小姐叫你唔好食咁飽。某啲禮儀嚟嘅，係，我覺得係學到嘢嘅有啲，即係話俾你知咧，女士會睇啲咩啦。哦。係啦，咁所以我打底嘅，即係我嗱，有冇真係
以前去一啲女士嘅生日會，我真係會唔飽啦。而家冇啦，因為已經食咗嘢先去，即係我就冇嘢想飽嘅，真嘅。有時候咧因為係咪西餐啊嗰啲啊，主要係定係中餐都唔夠飽咧？中餐有冇去過中餐嘅生日會咧？有都有嘅，打邊爐嗰啲都飽嘅，打邊爐飽。但係就成本又高啦。成本梗係貴啦。但係有啲又唔飽咧，成本又係咁高喎。咁你點啊？你覺得點啊？不如你講下啦，俾你開先。我覺得啊，我哋三個都去過嘅，我哋呢度嗱，你都係真嗱，講真嗱，可以同各位轉頭見嘅觀眾講，呢以下內容咧純粹私怨，係佢嗰個人睇就睇啦，知就知，唔知就大家唔使特別講。嗱，你非常之好朋友嘅，首先包我底先。係嘅，佢講頭盔，好，你嘅頭盔係。我頭盔就係佢係一個靚女，係啦，我都成日好想見佢嘅，心裏面都好尊重佢嘅，好到你包頭盔。但係就唔係你女朋友啦，唔係我女朋友單身嘅，係啦，佢有好嘅男朋友。你單身係佢都係好男朋友。冇錯，佢即係令到你嘅人生有啲改變啦。冇錯，所以就好尊敬佢，非常之尊敬。咁我都係佢，我都當佢好好朋友，我唔知佢當我係唔係啦。咁我都好欣賞，剪翻落去啊！問一問。唔係所有我哋係咪嚟緊講嘅生日會，主要都係一係就佢搞，幫個 friend 搞，係啦，佢嘅生日會。一次我哋繼續講。Marcus 戴頭盔先，我未講，你戴完先，戴晒衫個頭盔先。佢搞嘅生日會都係好靚，同埋啲嘢都好好食，純粹係貴咗少少啫。係繼續。佢但係貴咗少少，令到我哋好多人講，好繼續。好靚嘅係啦，要好美觀嘅係啦，呢件事係眼球吸睛嘅，係啦，佢做每一件事咧都係非常好嘅呢件事情。係啦，戴晒頭盔啦。做事非常認真嘅，包括搞生日會都係。係啦。好，咁我哋講下心底感受啦。心底感受。你最多最多啦，應該係嘛？係咯。我去咗幾年咯，佢搞嘅生日會同埋佢自己生日會啦。fans 就一定嘅。嗱，主要係有啲咩嘅類型咧？主要我哋不如俾即係大家都唔知嗰個人係咪有人啦。咁係一個即係我諗係輕熟啦，輕熟女，可唔可以咁講？可以咁講？可以嘅。係啊，輕熟女。去到輕熟。喺都做咗好多，好耐。即係你同佢識咗好耐。識咗好耐。即係大學畢業識到而家。識於微時啦。大學畢業咗一兩年，去到而家已經係成為一個姐級嘅。係啦，姐啦，阿姐啦，已經係。高層。即係如果我即係我廿五啦，唔係嗰陣廿六啦，跟住如果我入職場嘅話，咁我面對嘅第一個 supervisor 即係阿姐咧，就應該係呢一個年紀。咁大家亞灣 match 到啦，即係大概係可能係即係一啲事業上面都好有成就嘅一啲嘅女。佢事業未有成就嘅時候都係咁樣使錢嘅，唔係好關事嘅成。哦，sorry，加翻句先。OK，你 OK，我哋 OK。格局大嘅。係啦，一開始。嗱，我講下啦，咁多年生日咧。咁我唔熟啫，咁咧就即係我哋講近啲啦，即係我哋都去咗一間港島嘅餐廳，咁食咗個 lunch。哦，呢個我有去喎，你冇去？佢冇去。即係最近嗰次啊嘛。最近嗰次。lunch。咁你 lunch 覺得好唔好食？意大利菜嚟嘅。意大利菜 OK。20人。個好。10但我早走嘅。你早走啊？係啊。你早走咗咩？我早走。係啊，總之我係食到，我諗我食晒所有 main course 同埋，即係未到甜品之前就走咗啦。係啦，咁你 comment 點咧？我覺得係幾好食嘅，即係好食嘅。但係咧，如果意大利嘢咧，我有個 comment 咧，就係佢嗰間嘢咧就標榜自己唔冇醋嘅。咁你正常意大利嘢點包一定係橄欖油溝醋啦，佢得橄欖油都冇醋咯。佢有佢嘅餐廳嘅自信啦 ，which 我唔 buy 啦。咁啲嘢幾好食嘅，碟頭細，碟頭唔算大咯。咁正常即係一啲高階啲嘅西餐廳嘅格局咯。咁但係嗰日咧就淨係飲 sparkling water 啫。lunch 飲 sparkling water。係啦，咁觀眾你覺得幾多錢應該？係啦，你覺得幾錢？你覺得幾錢啊嘛？你聽我哋講嗱，有食沙律、意粉、冰、小食甜品。喺西環嘅。冇其他嘢㗎啦。300-400。300-400係。300-400啊嘛。我都以為係300-400。正常啊。實際咧600幾。600幾。冇酒飲。冇乜都冇。淨係凍檸茶都冇。冇。咖啡又冇。Sparkling water 啫。Sparkling water 有汽水600幾蚊。咁究竟係間餐廳問題定人嘅問題咧？嗱，好直接講。係。我點菜可以點到300-400嘅。因為點菜都可以點到喎。自己嗌嘅。係自己嗌。即係阿拉卡㗎嘛，阿拉卡唔係。阿拉卡嘅 OK。男士同女士點菜嘅分別係咩咧？男士先點飽，再點靚；女士先點哇，再點實際嘅。
即係咩意思咧？有實際咩？冇實際，即係咁講啦，係啦，好食嘅。好食嘅，你好食嘅因為嗰間餐廳你一般質素嗱，我會翻 check 嘅嗰間餐廳， OK 我會定位係翻 check 嘅，因為我覺得係可以用一個相宜啲嘅價錢咧而食得好啲嘅。係。 OK。係啦，我會翻 check 嘅，即係我會覺得呢間餐廳唔係話我一食完呢一次，雖然係貴咗少少，但係我會俾多次機會佢咯。係啦，約女 OK 嘅， OK。兩條馬 OK 路就唔使得去㗎啦。唔係仔唔會去呢啲，仔唔會去呢啲餐廳。請女，大家明㗎啦。係得你啲錢都係請女仔嘅啫。理論上係嘅。我哋平時都係都飲嘅啫。係啦，咁所以成件事係嗱，即係我覺得一開始我都覺得為咗見呢個女仔，我好似因為咁樣，係為咗見佢。你個朋友啦。你朋友因為耐冇見，而家疏遠係啦咗，因為佢拍咗拖就冇成日太忙啦朋友群組度出現，所以係啦，我哋都好想見有異佢。性啊咩啦係咪？係啦，大家明啦。咁啦。你講到好似我哋個係佢隻兵咁樣喎，而家咁樣，其實就唔係嘅，我純粹出係糧 friend 啦，好 friend 真係好 friend。出糧做兵好 friend 可以近啲。所以先至咁樣講啫。係啦，即係啲佢唔介意嘅，唔介意啊佢哋都唔會睇嘅，你可能會睇㗎，send 翻俾佢啦。佢唔會睇㗎，最鬼得閒睇咩？有人會 send 俾佢啦。你知唔知點解我其中一個原因都冇去到？點解？我就係 concern 呢樣嘢咯。你去過幾多次佢生日咧？佢搞或者佢幫人搞或者佢自己，我諗都有4-5次啊。你最深刻係邊次？最深刻係你講下，因為可能我哋應該都 overlap 㗎啦。講下啦，同觀眾講下啦。我哋都係同佢哋 mutual friend 講。最深刻嘅係我幫佢平反下。好正喎，純粹私怨，喺 YouTube 上面講。純粹先好私密嘅，但係可能一個 norm 嚟㗎，我哋幫好多普羅大眾嘅男士講咗啲心底話。係啦。要着粉。好，咁咧就唔好意思，你可唔可以你個電話擺翻喺你個，因為咧呢個個台係要好吸音嘅，咁樣好細啲。咁咧我哋頭先咧技術關係咧，就因為咧其實我哋錄晒成集節目㗎啦，已經係。咁但係咧原來咧講到一半咧就斷咗聲。前世啊！前世記憶，前世記憶。再嚟啦所以咧我哋咧就啱啱咧就。佢未斷音之前咧，就講到咧，你去咗一個粉紅色衫 dress code 嘅一個主題嘅生日會，咁你嗰日繼續講啦，可以。我記得咧嗰個係 Patrick 生日會，個 Patrick 生日會咧就唔係 Patrick 搞嘅。係啦，我哋生日會通常都唔係我哋搞嘅。真心如果你搞，你唔會揀粉紅色啦，係咪？唔會。喂，咁嗰個咧，其實我好記得咧，就係嗰排興準時啊，係。所以就我好似第一個真係第一個做。係。係啊，咁然後咧。我見到喺嗰個台面咧，其實佢係好似一個 high table 咁樣咧，有2-3個長台，咁啊擺滿晒啲頭盤，跟住好靚嘅喎，又有咩嗰啲嗰啲叫咩Parma ham 啊，又有啲提子啊，跟住又有即生果啊、果盤啊嗰啲零零冧冧好鬼多嘢啦，跟住我話 OK 啦，實飽你炒到先啦係咪？咁樣跟住就開始就咁開始食啦咁。慢慢咁樣啦，跟住就坐低啦。咁然後咧食嚟食去都係嗰頭盤，跟住佢有一啲唔同嘅 side dish 嘅，豆潤咁細。咁佢攞啲咩令到我哋飽咧？就係牛角包。即係牛角包你食一個 OK 啊？係啊。2個勉強啦。3個開始流啦。你唔會想自己咁樣去食㗎嘛？嗱，佢唔係隻牛角包嘅，嗱澄清嗰次應該係我哋3個佢嘅，佢唔係3個普通啦，冇乜嘅。咁咧佢咧有一啲係 free flow item，有一啲係可能，因為其實佢係omakase嚟㗎嘛，即係佢 omakase啦，即係一個廚師化版嘅一個 tea set 咁樣啦。咁其實咧冇人知道 exactly 我哋係要食啲乜嘢嘅，係啦。咁咧就即係即係你又唔知啦，主人家你唔知啦，跟住負責個搞手啦。唔知啦，唔知啦，係嘛？陳小姐唔知啦。唔知嘅。OK， 咁咧咁就一開頭啦，但呢個可唔可以講埋咧？就係佢係都係商會朋友嚟㗎嘛，即係呢間餐廳負責人係咪商會朋友？商會課程朋友係。商會課程朋友，咁就呢個容後再談呢一個討論嗰個，即係我想講咧。我哋咧而家有啲失控，因為咧頭先我哋第一拍咗2集節目，第一集就係 AI 啦，跟住而家第2集啦，而家係第二集嘅前世節目啦。而咧呢支咁嘅
呢支咁嘅富士酒咧，就係咧我哋最親愛嘅 A 小姐 A 小姐買嘅，係啦，本身係咁滿嘅，但係我而家3條已經飲到咁樣啦，咁所以咧就我懷疑咧開始會有啲失控啦，我哋兩嚟啊，飲杯先，飲杯先，又嚟啊！有個問題咧係即係太重複啊！佢嗰啲 dish， 即係咧佢牛角包、蘋果撻同埋嗰啲乜撻嗰啲，總之係牛油酥皮類嘅嘢。咁咧就你好難食到好多咯，但係佢係 free flow 嘅。咁有啲 single dish 咧就係即係我依個咧，即係唔好意思，我 diss 一波係啦，因為咧雖然咧我哋都有代一啲健康嘅生意咁樣啦，咁咧佢用咗我哋一啲嘅 product 去做嘅咁樣，咁嗰個 product 就係增肌一個沖劑咁樣啦。就咁飲咧係好飲嘅，即係麻花蛋花香啦，我覺得幾好飲嘅，就咁飲即係一啲西柚味咁樣啦，咁就甜甜地嘅。咁但係咧，我唔知係為咗 peace 我哋定係乜嘢咧？即係佢咧就將嗰個飲品，然之後咧就變成嗰個 jelly，然之後就擺喺一個沙律上面。which is 咧我唔 buy 呢啲嘢嘅，因為咧我覺得就你即係食物就係食物啦。咁但係佢有心思嘅嗱，我覺得呢刻我哋包底先，因為咧嗰個我生日會啦。嗱，我飽唔飽我都唔係好飽嘅，坦白咁講。但係咧我覺得咁即係我成日都講咧 high tea 呢件事我就明啦，真係放女士嘅啫。唔係 high tea 係可以放男士㗎。係咩？我冇食過。唔係其實我係港女底嚟嘅，我係港女底嚟嘅，但係嗰日我係唔 satisfy 咯，對於嗰個 high tea。OK。但即係我覺得因為要講一講咧，就係其實佢嗰次收幾多錢啊？200幾蚊啊？差唔多300蚊嘅。200零300蚊，咁咧 OK 嘅，即係我覺得一開頭個價錢我唔會卻步先嘅，因為佢個地理位置係優越嘅，咁咧銅鑼灣告士打道嗰啲商業大廈啦，咁你望到維港景嘅，咁我覺得成個 feel 都唔錯嘅，即係個 vibe 都幾好啦，幾開揚啦咁樣。純粹可能係咧一啲就係第一就唔夠飽，第二咧嗰杯嘢又唔得，咁即係外國嘅。咖啡唔得，咖啡唔得都真係。係咖啡唔得㗎，係啊。佢個 expectation 嘅問題啊！嗱，真心如果俾你揀，你話俾你去即係有個1秒嘅，我叫你答乜嘢叫做 high tea，你會諗起咩啊 ？Scone 一定要有。Scone 啦，有冇啊？冇。跟住嗱，你有少少類似幾層鳥籠嗰隻咧，就係咪啊？係 high tea 啊嘛，女 high tea 啊嘛。係啊。嗱，我覺得佢唔使一個籠嘅，但係籠入邊嘅餡即係要喺度，有啲甜，有啲鹹，有啲乜嘢咁樣嘅嘢，咁樣叮叮揼揼噶嘛。唔係好多嘅嗰日係。冇啊。係冇。唔係，我知點解會有個錯誤嘅 expectation 啊。係。就係咧，我記得啦，嗰個人咧，因為唔係你搞嘅咩？因為佢係班女仔搞噶嘛，咁班女仔咧，其實早2-3個禮拜咧係 po 過一班真係成班女仔去 high tea 嘅一個 post 嘅。OK。係啦，就係啦，到時抄你應該我之後咪後再抄翻俾大家睇。咁樣咧，我就用咗嗰個佢哋去 IG 嗰個 expectation 咧，去套入咗你嗰個生日會，但係 which is 唔係咁啦。即少啲嘢。唔係我自己就係因為我真係土早到，所以我見到嗰個 starter 我就 expect 呢個就係 starter。有 starter 之後有咩啊？之後繼續有啦。有 main 咯。係。有 main 跟住就切生蛋糕咯。starter appetizer main 有 dessert。正常啊。係。我 starter 完。唔係佢starter已經擺晒出嚟啦。擺晒出嚟啊！咩事啊？總之就唔夠飽咯。喂，好啦，一定夠飽。同埋第二個即係要 diss 嘅就係即係 A 小姐嘅係不斷重複的生日，咩意思咧？其實男仔好簡單嘅啫嘛，啲嘢好食，性價比唔錯，係 OK 啦，食下佢啦。性價比要高，飽肚，大家 enjoy。嗱，真心生日會點解有生日會出現啦？當然啦，慶祝嗰個人嘅生日啦。係啊。最重要係大家一班朋友聚會係咪？係。就唔係你去想試嗰間嘢，然之後你就用個生日會搬出去，然之後就話大家一齊去食啦。呢個係所有女士都想試一間餐廳嘅時候，佢就會攞呢個原因，都唔一定所有嘅。不過，但係個 purpose 嗰個目的，你媽係咪咧上次？
唔係我阿媽，我哋唔係試啊，我哋以驗證係好食唔啊嘛。係最重要係以驗證要好食先，即係你自己首先你唔好揾你啲朋友去做白老鼠。呢下係好癲㗎。係啦，我就係好中意揾我做白老鼠咯。係啊，因為你冇所謂，你冇所謂啊嘛。但其實好多人都有所謂啦，我想講，因為唔飽係一條底線嚟。唔飽係底線嚟㗎。係啦，唔飽。但係你預咗話咗預咗唔飽咯。但係你預唔飽喎。我預咗唔而家飽，係化咗咯，已經係。因為做咗幾年，你都投訴都冇。唔係，其實我係覺得咧，你食一個。因為嗱，我想解釋下先，我生日會咧唔係我自己個號嘅，亦都唔係淨係為我嘅。咁我哋仲有另一個 A 小姐咧係同我奔道一齊嘅。係，即係因為今日頭一。但係其實佢有冇 say 嘅先？佢有 say，佢冇 say 出嚟啫嘛。佢又冇話冇 say 啦。佢冇話問題，咁咪冇 say 咯。哦，OK。可能佢都冇乜所謂，我又冇問佢㗎嘛。咁你係冇所謂嘅？我覺得同呢班朋友一齊玩咁多年你諗下佢呢啲擺到明係嗰啲無奈地接受嗰啲係啊，算啦咁啊，係咪咧？大家咁複雜做咩咧？因為我覺得生日咧就咁嘅，所以即係對我嚟講，成班朋友開心咧就係最 highest priority 嘅。咁其次就係飽嘅啫。咁當然成日有。你已經被社會去到馴化咗啦。因為咧，我再講咧，就係因為我哋曾經經歷過啲最下限嘅生日。係點咧？係啦。你講得未㗎呢個？未㗎，你唔係仲有你仲有啊嘛？仲有咩叉燒事件啊嘛？你嗰個講我同埋dress code 事件。唔係，我覺得咧叉燒嗰個係 OK 嘅，即係嗰個叉燒係好食嘅，因為去咗一間真係喺香港嘅渣打銀行總行樓下嗰間係貴嘢嚟嘅。嗰間中菜係好食嘅。中菜好食。如果貴嘅係啦，咁自從由嗰陣時開始就再參加 A 小姐organize 嘅所有嘅生日咧，儲定錢先咧，就真係要儲定課金㗎啦。同俾人情差唔多啦，真係同俾人差唔多㗎。我連結婚一次啦，唔係個重點係你一個人結婚幾次啊？點解？嗱，我想講啦，呢啲係結婚啊，所以每年呢個就係觀點嘅角度啦。人哋對於呢一件事嘅重要，即係佢覺得錢係應該唔係。我覺得重要㗎，同大家去食飯。但係咁貴係重要嘅。但係唔係咁貴咯，你明唔明啊？係啊，所以佢都貴。又唔飽咯，明唔明啊？即係嗱，你買球拍佢都好貴㗎，你明唔明啊？咩啊？你有買球拍啊嘛？Pickle ball 球拍。有。你覺得性價比高㗎嘛？係。係啦。用得着啊！用得着啊嘛！用得着啊嘛，但係佢覺得做乜要俾千幾蚊買一支球拍？喂，但我唔係叫佢每一年都俾一支啊嘛。佢覺得重要咯。佢下下每一年都嚟一下咁樣，唔係一下喎，係每個人有一下喎。所以佢對做生日呢件事咧，幾百蚊應該嘅。好激啊！如果大搞係可能過千。你諗下先，我哋個谷大有10幾20人啦，個個都過千人啦。你大個啦，你最細㗎啦呢度，你都出嚟做嘢啦。12個月啦，我當2個月1次啦，6次啦咁樣，咁都。係因為我哋個 friend 呢個 group 咧都係都3-4千蚊㗎喎，其實都係啊，呢個都覺得值咯，值嘅，我都覺得值係值嘅，冇問題嘅，講下啫。我唔係應該咁講，錢唔係問題，但係個性價比要提高，係啦，即係你要對得住嗰個錢。係啊，我覺得好多都，但係暫時都對唔住嘅。係啦，咁我哋記得剪翻段片俾佢睇。但係佢唔會睇㗎啦。唔係可能睇咧。我都睇。即係我覺得有時候你整個生日會出嚟係大家真係要放開心，大家放開心之餘，其實同一時間，我諗而家大部分人覺得性價比係好緊要。佢而家應該會性價比高㗎。點解？佢會食漢堡包咪㗎。唔關事嘅。關事啊！嗱，我覺得唔係，我覺得咁啦。我都多謝即係佢為我哋搞咁多場呢啲生日會嘅。其實我開心嘅。係啦，咁咧，因為至少茶餘飯後嘅話題咧，都玩到1年啦。幾年？即係我上次咩啊？講緊幾年啊？我哋講緊幾年啊？呢度個課有幾年喎？我上次同大家即係我上次即係啱啱早一個禮拜打個邊爐咁樣卡個生日飯，咁冇嘢好講噶嘛，食完就走啦。生日快樂喎！生日快樂！哇！有啲嘢喂，唉，最係咁噶啦。唔係你有啲嘢喎，唔得喎，唔得喎，唔得喎。黐住啊！好，咁咧即係你簡簡單單打個邊爐，好食幾嚿水嚇，好食，冇嘢好講喎。你而家幾多嘢傾啊？又講 dress code 突然間，佢為我嗱你 dress 嗱，我哋講下本身餐飯要有嚿錢啦。係。dress code 都係嚿錢嚟㗎。係啊。你唔係淨係淘寶衫㗎，即係你嗱馬佬 T 恤
T 恤牛仔褲啦，正常好多，即係或者恤衫咁樣啦，即係個 variety 唔多啊嘛。但係你突然間又整個中國風啦，我有印象係中東風啦，好彩我冇去。中東風。咦？印度嗰次我去過喎，我有去喎。印度佬事件，我去足喎。係。你喺度嘅印度佬應該。喺度啊！但係嗰餐冇乜嘢講啊，因為都好味同埋性價比高，即係都覺得係值得呢個錢嘅。OK 咯。還好咯。冇乜亮點。冇乜亮點，係嚇冇乜亮點。冇乜亮點，所以就冇嘢屌啦。唔係你明白一樣嘢咧，即係貴都係一個亮點。好大嘅亮點。咁食 tea 咪食個 lunch 去到600幾蚊就叫亮點啦。係，但係講咗啦頭先，你唔記得咗？唔係我知道，前世講咗，前世講咗，但係即係我意思係去到今日，即係你有比較之後，其實都 OK 啦。唔 OK 就唔 OK，唔可以話比較。好啦好啦好啦。唔係，即係嗰間嘢，嗱我都講過，嗰間嘢唔差嘅。不過我想講咧，其實即係因為我自己有做過一個生日會係有 theme 咧，嗱我自己覺得咁嘅。係。如果你覺得你想人哋有 theme，你都要問埋人有冇嗰種衫。如果你冇嗰種衫嘅話，其實 suppose 啊，你應該，我覺得就真心嘅，你應該 provide 埋 offer 埋嗰啲衫俾嗰啲人。係啊，我抄你㗎，嗰次係你籃球衫。籃球衫佢好多籃球衫㗎，咁唔係個個都有㗎嘛。咁我就帶咗一袋籃球衫，執咗一袋籃球衫出嚟。咁跟住咧，我哋就到時即係如果有嘅，自己有就有啦；如果冇就自己換粒粒件啦。嗱，我嗰次足球波衫都係咁㗎。如果你有波衫有波衫，冇波衫咧我係提供。提供埋咧，我自己就多嘅波衫出嚟，大家一齊 share。係啊，但係男士唔係啊嘛。男士同女士搞生日會真係唔同嘅，我想講。但係因為佢順便買多件衫冇所謂㗎，即係呢啲講真呢啲 cost 嗰啲個 dress code 嘢閒時買嚟急時用。咁啲全部都係閒時咯，咁你就會儲埋一堆。儲埋一堆。咁你到40歲嘅時候，咁你就有好多款。係呢個公用。係啊，軟件啦。首先40歲要搞生日會啊！嗱，你 keep 住要搞生日會，咁你有其實啲 theme 來都係一係就牛仔啦，一係就唔知咩中東風啦，一係就粉紅色啦，一係就唔知冰冰啦，來來去去都係呢十樣嘢左右㗎啦，圍內。係。啱啦，諗啱先。嗱，只不過你呢10年係震動期，20至30幾至30幾歲，震動期就係你每次都要買。當你買齊嘅時候，去到40歲再搞嘅時候，你就隨手但呢個都攞一件。需要搞手繼續搞咯。靜咗你。唔係因為你去到嗰一刻咧40幾咧，你就佢哋嗰啲就唔係生日會㗎啦，就係拜年㗎啦，就係你個仔生日㗎啦。咁但係嗰啲都冇得 theme 㗎啦，有 theme。有 theme 你真係冇 theme 有梗係有 theme 啦。通常藍白咯，藍白啦、粉紅嗰啲咯都有嘅。有 theme 嘅。係有嘅。要搞 theme 嘅一定有。嗰啲百日宴嗰啲，你哋出席未啊？嗱我冇乜出席百日宴嘅。哦。不過 A 小姐如果要搞百日宴，佢都應該有 theme。佢乜都有 theme 啦。係。所以唔使擔心。好，算啦，我哋唔講啦，我哋講下你嗰個咩？嗱，即係限咧，即係你嗰啲都認真嘅，我覺得呢啲咧都只係觀點嘅角度，即係人哋行 high class，你可以唔中意，但係你又唔可以講佢錯嘅。冇錯，從來冇錯㗎。冇錯啊！觀點嘅角度，我覺得可以食飽啲啫，只係。咁但係咧，認真啦，我哋去咗生日會咧，真係出事好多。咁我哋話説就曾經咧，咁我哋故事有個兩 part 嘅。part one 咧，呢間餐廳咧係一間酒吧嚟嘅。咁咧，我哋喺一個商業課程完咗咧，咁就去咗呢間酒吧食晚飯。咁就唔係強制嘅，即係你食飯完咗，我哋一齊，大家成個氣氛就。但係一定係會食㗎啦。一定會食呢間嘅。食嗰個係鉗㗎。嗱，我成日講呢件事咧，就好似大家去貢獻呢間餐廳，大家話你唔係唔合群啊。因為嗰個餐廳就係課程嗰個導師有股份嘅。導師係有份嘅。啊，重點呢間餐廳係咩咧？我哋嗌到會垃圾嘅到會凍嘅。即係佢唔係間餐廳煮㗎。唔係餐廳煮嘅。到會咧，嗱我講下呢間餐廳咧係一間乒乓嗰啲咁嘅乒乓台啊咁樣。哦，主題係乒乓台，即係全部都係乒乓台，定係有有 beer pong 嘅台有幾張嘅。係。咁無啦啦中間咧仲有啲台擺喺度啦，咁側邊就飲酒食嘢啦，咁啊有酒吧嘅 corner 咁啦。咁你 expect 呢咁嘅酒吧一定有酒啦，但係嗰日咧我哋俾咗5嚿水，係冇酒嘅。啊！值得到會食嘅啫。嚇！好奇怪㗎。冇個吧冇開到。嗱，我想問
你有冇研究過同嗰個或者同個教授講過？喂，究竟你個價錢係點嚟定先？即係你嘢食俾啲咁嘅嘢我。冇人講嘅，冇人問呢個問題。冇人問呢個問題。就係俾幾嚿水，大家嗱，我嚟緊咧就去食呢間晚餐啊，咁就大家俾個水啦咁樣。哦。不如就食啲都會喎。我人生得好少，即係大家認識我都知嘅啦。我食嘢咧下限好高嘅，所以我哋話，如果我講得唔好食，下限好低。下限好低，係。即係你咩都擺得落口。係啦，如果我話唔好食嘅餐廳咧，暫時喺香港都真係冇生存㗎啦，而家。係。係呢間餐廳。所以呢間餐廳已經執咗啦。係嘅，我覺得唔好食真係唔好食啊！我講笑我唔好食嘅，我乜都食到。唔係喎，我有間餐廳聽過你話唔好食，然之後而家仲係屹立不倒。喺邊啊？喺邊啊？哦，OK，而家好食啊嘛，喂，而家冇事啊嘛。咁有改善㗎。我唔係話唔好食嗰個。我唔 comment，我唔 comment。我話佢唔特別好食啫。係。咁但係咧，總之就我覺得比喺邊㗎？唔好講啦，算啦。越南都有㗎咯。越南都有。都有。香港有個地方名同埋越南有個地方名係同一個地方名嚟嘅。anyway 啦，咁咧去到即係呢間係銅鑼灣燈籠街一間酒吧。係。係啦，總之我人生我食完第一次我就講話，我呢一世真係唔會再食㗎啦。係啦。冇得食啦。唔會再食。但係點知咧，就係去到我商會啦，有參加商會啦。係。咁咧，我商會有個會友咧就生日喎。係。咁咧就咁啱佢生日啦，同埋我哋另一個會友一齊生日。係。咁咧已經知啦，一個咧就7點到，一個就10點到㗎啦，因為佢同屋企人慶祝生日啦，再過嚟同我哋下場，係啦，知㗎啦，大家 OK 嘅。好啦，咁我哋俾咗一人夾咗700幾蚊 OK，但我唔知出咩餐廳，因為通常啲會友俾咗錢，咪夾咗餐咪算咯，開心下，咁打下邊爐咪算咯。咁佢揀咗呢間餐廳就心知不妙啦。點解會係食呢間餐廳嘅咧？原來佢本身都有少少股份，唔多少少。咁我取約咗我哋會有咗啲朋友過嚟食啦。即係個主人家係有股份嘅。有少少嘅。OK，即係夾咗少少啦。夾少少啦，咁當 friend 咁去啦。去到，哇！又係到會嘅，咁心諗，哇！呢間酒吧有冇嘢食嘅？呢間係咩嚟嘅咧？咁樣有到會，跟住一人一個 corner 一杯嘢飲嘅啫。7點開始食，嗌嗰啲即係700幾蚊，一人一杯嘢飲，即係到會係原生普通啤酒。普通啤酒嘅紅白酒啤酒，你揀一個啦。紅白啤揀一個。揀一個。OK。跟住就到會啦。到會。係。到會就係一啲魚生到會啦，即係少少海鮮啊，啲急凍蝦咁樣啦。係。咁我紙盒兜住，所以我哋只係到會，唔係個盤拎出嚟嘅。係。係扮都唔扮啦。OK，我係7點食，即係啲人已經等好耐啦，等到差唔多啲人齊啦。咁呢間餐廳本身有冇嘢食㗎？我唔知啊，2次總之次次都嗌到會。係啦。咁嗰啲酒紅白啤酒就係嗰邊提供嘅。嗰邊提供嘅。啤酒咩啤酒？唔係生啤。即係樽裝啤酒 OK 得唔重要。Anyway，咁跟住咧，我哋可能等8點幾食啦，跟住之後等咗一啲時間啦，咁可能啲人8點幾食完啦。咁仲有個會友就10點先到啊嘛。咁嗰度你有個 corner，即係個露台，咁就大家食煙啦。咁我唔食煙嘅。係。但係啲會友太無聊啦，因為哇好激動，乒乓台冇。你想執曬你部電話？唔使啦，冇酒，唔知玩乜㗎嘛？即係水咯。咁我又唔會玩，飲水咁有嘢冇嘢做俾佢等啊嘛，等第二個。咁我哋吹水，個主人家同啲朋友吹水，咁冇嘢同佢講喎。咁啲人就出去食煙啦。跟住我哋望住喺燈籠街望住個露台，有少少海景，但係有好多高樓大廈。我又唔食煙，我又食二手煙。我喺度問自己，咁我哋喺度俾700幾蚊去做乜咧？咁呢個當然唔係我嘅意見啦。咁好多食煙嘅會友就喺度諗，唉，個大風嗰日，係縫縫喺度吹。唉，但係入去又冇嘢做，即係你明唔明嗰個唏噓嘅感覺？我哋就望住個景。即係你食完啲嘢又冇女，係咪先？主要冇女啦。如果認真，如果嗰場20幾條女嘅，即係男女比係1比1。咁我就明白700幾蚊係俾呢件事。西北風啦。佢唔係食西北風啦，我出去食啦。即係要去街啦，係咪？我買 anyway 啦。唔係嗰啲喎，朋友啫喎，朋友都可以去食下其他嘢，唔使坐台。都得。OK，得㗎嘛。所以你已經冇嘢做啦，大家已經去到，我都唔知做乜，我又要等個落街食糖水。主人家咁又唔知做乜喎。係，總之成班麻甩佬就喺度食煙。有仔有女嘅，有仔有女。但係大家都唔知做乜。friend 嚟嘅，friend 嚟，因為即係同一個商會。同一個商會咧，大家就唔成日朝頭早見。我哋喺度諗，究竟做咩咧？成件事，梗係冇人敢出聲啦。等到10點幾切個蛋糕，大家終於影咗相，大家就走咧。有一班咧就下場飲酒，有一班人下場食嘢。總之大家都係好差嘅感覺，即係成件事咧就覺得究竟我喺度發生咩事咁樣。
總之唔抵啦。梗係唔抵啦，成件事700幾百蚊你冇嘢食喎，我唔係話唔係有啊，都會咯，都會，但嗰啲百零但係唔夠飽嘅，唔夠飽嘅，一定係唔夠飽。飽啦，冇 refill 唔係喎，半個鐘食完嗰啲應該真係唔夠飽嘅，唔應該。飽嘅魚生嘅有咩飽？完咗 end 咗，當喺度。即係我哋有時候咧，就係你可以賺錢，但係唔係咁賺。二就係你成冇個阿 Jenna 去到等個幾兩個鐘，你唔知做乜咧，你成件觀感好差。但係搞生日會攞嚟賺錢呢件事又棘棘地喎。如果係我私人搞嘅話，我覺得唔係嗰個會有賺嘅，我覺得純粹係我都唔知邊度搞。你話 Anson Lo 姜濤啲生日會就攞嚟賺錢啫，但係唉，呢啲就你係覺得佢係牟利嘅呢單嘢係？呢單嘢係本身跟應該呢間鋪本身收咗個 charge， 我覺得。收咗一嚿大 charge 啦。係啦，但係收極啲 charge 都執笠咧，知道呢間嘢都真係冇人安塵。冇執得好啦，已經係執得好，但我好想講嘅，唉，執得好。真係黐線嘅真。 OK，咁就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其實仲有好多嘢可以講嘅啫，即係呢個聚會。其實我覺得搞活動咧都係一個學問嚟嘅，係下次可以講下，即係成日都去埋啲服嘅活動。你有冇去完一個？咩啊？我都其實唔服嘅，你又去咗個服嘅活動。我去嗰個唔係你去嗰種。咁下次再講啦。嗰啲好因為攰啦，可以拍。哇！突然間有隻嘢嘅。OK，再見，好，拜拜，下次，拜拜。